歡迎大家翻到嚟第三 part。咁我哋頭先喺第二部分嘅時候就講到最尾講到學歷通脹呢個問題啦。咁其實學歷通脹應該係好事，即係每一個人都有大學位，咁即係社會整體上嘅文化水平、教育水準比較高啦。但係點解我哋反而香港人好似咁驚越嚟越多大學位嘅時候，我哋反而好似會差咗個情況會差咗咁咧？就係因為佢哋好多都係認為大學學歷係一個競爭力嘅一個資本嚟㗎嘛。咁如果係個個人都有同一個資本，你就唔可以超越人，你唔可以踩喺人哋頭上咯。喺個資本主義嘅社會裏邊，佢一定要有個資本係多過其他人，咁你先可以繼續去實行你嘅壟斷啊嘛。就係我哋香港人所諗嘅，我哋要一定係好過人哋啊嘛。所以佢哋唔好顧住眼前嗰部分嘅利益，結果係令到香港整體上嗰個社會嘅文化水平係提升唔到。其實我諗好啱啦，因為資本其實最好就係有，即係資本呢樣嘢最好就係你有嘅，人哋冇啦。所以好多現階段讀緊大學嘅人，佢哋就開始驚自己嘅學歷，即係當全部人嘅學歷都整體提升嘅時候，自己就會變得冇咁特別啦。咁出到嚟就會令到佢哋嘅競爭力下降啦。其實就係根本上呢個價值觀邊度嚟？就係讀商學院嚟啫嘛。商學院就係一路都係叫你競爭，要去有啲咩去俾人優勝咧。讀 marketing 又好，你讀其他嗰啲都係想話你有啲咩去你間公司去俾其他公司優勝，而顧客採取即係會揀你咁樣嘛。就係你嘅資本比較充裕嘛。其實就係你個老細揀你都係睇你個學歷啊嘛。所以其實根本上呢個我哋嘅社會其實係一個商學院主導嘅社會，因為主流價值就係一個要競爭、要資本主義嘅係咯，即係森林定律咯，可以講話叢林定律。係啊，所以就係呢個問題，所以依家變到咩事情？就係好多人因為需要競爭，所以佢哋為咗乜嘢讀大學，其實只不過係為咗一個 degree 啊嘛，為咗一個學位啊嘛。所以佢哋其實好多時候佢入到大學，佢唔理個 process 係乜嘢，唔理中間學咗啲乜嘢，佢要嘅係乜嘢就係嗰張 cert 呢個咁嘅degree，咁就係為咗幫佢哋去同人哋競爭，可以揾工嘅時候可以爭贏人哋。佢唔係代表你揾工嘅時候，佢唔理究竟你知識有幾多啊，你有冇啲好嘅思考嘅方法，有學到啲乜，佢唔理，有張 degree 嘅 cert 呢張嘢就最重要。所以大學咪變咗學店，而呢個大學生就係用錢買 degree 咯，基本上。我諗呢個觀念其實真係好似大家冇，其實真係好嚴重。喺我自己個人例子，我喺讀中學嘅時候，我嘅會計科老師真係都咁樣同我講：你哋點樣都好，你讀副學士又好，點樣咩途徑都好，你去外國買一個學位都好，你都要攞到一張大學學位嘅證書，然後你先有資格去進入呢個社會同人競爭。嗰陣時其實我都好驚訝，你身為一個中學嘅老師，你去灌輸呢一種嘅思想去俾你嘅學生。雖然你係教會計，你係商科，但係我就覺得咁樣會好可悲咯。咁如果有個商學院嘅人喺度都話，呢個現實嚟嘅啫，個個人都係咁噶啦，你唔敢咪輸咯咁樣。但係其實呢個只不過係我哋一路以來資本主義或者殖民主義一路去灌輸俾我哋嘅觀念，其實呢個觀念係唔健康嘅時候，我哋就唔應該去走去盲目去跟隨佢，而係改變佢咯。即係好多都係唔肯去改變，或者係去即係就係你哋其實一路都係一個惡性循環，佢就冇俾獨立思考你嘅教育，所以你就要盲從呢個主流價值啦。咁你主流價值之後咧，又會去教翻下一代人，即係你阿媽阿爸都會話你揀老公啊，一定要揀醫生啊、律師啊，或者賺大錢啊先好揀啊，俾到你個充裕嘅物質生活先好揀啊。咁其實咪一路好似個惡性循環咯。結果個女啊又係因為大學一定係讀商科啦，咁又要跟住讀完商科又係教翻佢個女咁樣，一路都係
即係好似惡性循環不斷重複咁樣。但係我覺得你講嘅情況，譬如喺我哋父母嗰一輩，我都還仲可以比較接受，因為當年個社會經濟未發展啦，即係大家嘅生活水平整體都比較低啦。但係好明顯，譬如以香港社會而家為例，一般嘅人其實你食宿都已經係冇問題，生活都可以叫做舒適啦。同埋我哋父母好多都係冇接受到好完全好完整嘅教育㗎嘛。但係我哋香港9年免費教育，你基本上最差嘅都讀到中3、中5啦。而接受咗咁多年嘅教育，而大家竟然都仲未開化，仲未去推翻呢個，覺得呢個係一個問題，而竟然去改變自己，去讀一啲譬如我對商科冇興趣，但係我都要讀商科，去迎合呢個社會嘅，我覺得呢個先係問題嘅地方。我諗我哋批商學院都批咗好耐啦。其實不如我哋講翻大學本身嘅學科咯，我諗可以。即係我睇翻其實大學裡面主要分唔同嘅 major 啦，咁樣其實有3個 track 啦。第一個係 science 啦，咁你將話物理啊、化學啊，或者你工程啊嗰啲都可以擺喺 science 入面。應用科學。係啊，應用科學啦。第二其實 social science 啦，我哋見到好多社會科學啦，之話就係可能頭先我哋大部分人而家我哋3個都讀㗎啦。社會學。係啦，社會學啦、心理學啦、歷史啦。地理都係啦。一邊嘅。係啦。點擺？係嘛？都係嘅。人文就係哲學啊、藝術啊、文學啊。即係 humanities 啦，呢個第3個啦，係啦。呢3個，但係商學院係 outside of the 呢個 track 嘅。呢個 track 呢個係文學同埋理學院呢個 track。我諗嚴格少嚟講，我唔知我咁樣講會唔會有錯啦。但係商學院你做嘅嘢唔可以直接令到我哋嘅社會有進步咯。始終都變翻再繼續批商學院啦。唔係，我真係想講，因為講開即係商學院唔係大學，其實唔應該算係大學嘅範疇裏邊。其實係啦，係啊。其實我有啲 friend 都好激進，佢覺得商學院應該 separate 出去，另外成立一個學校，可能專課嗰間公司嘅人培訓嗰啲人咁去商學院去嗰度讀書咯，唔應該喺大學裏邊存在咁樣。咁所以都即係商學院存在其實冇問題，我哋不嬲都係鼓勵多元價值，呢個先係文明社會表現嘛。但係而家係我哋個社會係變到太極端，係變咗唯錢至上，唯商學院至上，連大學都好似腐化埋，變咗一個淪落好似學店嘅情況，即係容納唔到啊！就算你想靜靜地讀個哲學學位又好啊，歷史學位，可能啲人已經第日挑釁你嚟話，喂，你揸兜㗎喎，你點喎嗰啲，即係變咗呢個社會主流價值係實在係變到一個好不可理喻嘅地步咯。我最近睇翻一樣嘢，其實我覺得每一個學科其實都係一種看世界嘅方法啦，可以咁樣講。點樣講？即係話其實每一種方法裡面都包含住一種價值觀，去用唔同嘅方式去睇呢個嘅世界。就好似我舉個比喻，就係好似熱愛科學嘅人，佢哋裡面有一種探秘嘅精神，就好似頭先講頭先冇講大學裡面，佢好似透過呢種格物致知嘅精神，就係去好想解開世界唔同嘅謎團咁樣咯。而類似例如哲學，想讀好熱愛哲學嘅人，佢哋其實裡面有一種好尋求智慧嘅一種熱誠喺度。我諗有啲好中意辯論啊，佢哋好想其實越辯越明，好想明白真理。你見到嗱，熱愛同音樂美術嗰啲係另一種人嚟嘅，佢哋覺得我覺得佢哋用一個唔同嘅世界。我見到佢哋好想可能同另一個唔同嘅途徑，好想尋找一個屬於自己嘅地方咁樣。但係我哋唔同讀社會科學嘅人有咩唔同呢？就係好特別。我見到佢哋其實好多人都係對呢個世界有一個抱負，就係好想去見到社會存在住好多唔同嘅問題，但係就佢好希望有一日，希望可以為社會盡一點力，做少少嘢咁樣咯。呢個就係社會科學。我諗係啊，社會科學好比較直接可以改善到人民，即係每個人喺心理上嘅層次啦。即係可能唔係好物質嘅，但係當你一個人嘅睇法改變咗嘅時候，咁你對好多嘢嘅觀點都唔同咗，嗰種程度嘅，我唔知可唔可以用昇華嚟講啦，但係就會令到你個人嘅層次係高咗好多咯。我
我又唔會咁睇，即係我覺得社會科學嚟講，即係我唔會話好吹噓話點樣升華升啊咁樣啦。但係我覺得讀社會科學嘅人就會覺得係自己一個社會一個